到38題啦，咁我哋而家有一個圓形啦，咁咧佢會穿過 A、B、C、D 4點嘅，咁咧就啦 AC 同 BD 就相交於 E 點啦，咁然後 BD 咧就會延線，咁啊延長至去到 T 點，咁就得咧 TC 就會係切呢個圓形於 C 點嘅一個嘅切線啦，咁佢就話 AB 咧係會平衡 TC， 跟住啦佢就話啦，如果角 AED 係85度，跟住角 CTE 就係23度。咁問翻你 ADE， 即係紅色呢一隻係幾多？咁我哋第一樣嘢會諗到嘅就係你會見到做圓形幾何嘅題目嘅時候 ，step 0啦，咁我哋會話將啲圓周上嘅輪點就連起佢，咁就應該會得到呢兩條嘅線段咯。咁然後因為要用到佢嗰個嘅平衡嘅特性先嘅，咁所以我哋好快會望到 ABE 呢一度應該係23度。咁然後啦，你會望到 A 有個外角喺度喎，係咪啊？咁啊85度係個外角嚟嘅。咁所以咧呢一隻嘅 BAE 咧就會係85減23，咁就係62度啦。知道呢個62度之後，咁我哋仲有個切線嘅關係未用過嘅，咁所以如果我哋將 DCT 呢一隻角叫做 theta 嘅話咧，咁你會見到其實咧 EAD 都會係 theta 嚟嘅，因為呢一個嘅交錯公形呢一個嘅係啦交錯公形圓周角。咁啊，知道呢樣嘢之後，咁啊點搞落去咧？咁你見到隻62度咧係新得出嚟呢一個未用過嘅。咁而憑藉住角望弧，弧望角咧，咁其實你好快會望到呢一個位置咧就會係62度啦。咁憑藉住呢個關係嘅時候，再做多一次外角啦，你會見到呢度有個咁樣嘅外角嘅話咧，咁其實 theta 咧就會計到係62減23，咁即係39度嘅。咁如果呢個係39度，咁即係呢個都計到咯喎。咁所以呢一隻嘅 ADE 就會係180減39，再減85啦。咁應該會計到係56嚟嘅，係咪？180減39減85，係啦，計到係56度。咁所以答案咧會係 boy 嚟嘅。